昨晚一個發生大災難，有隻大動物，你睇下，將我啲缸魚啲魚啊全部食晒，搞到啲水好濁，哎呀真係慘啊真係，你睇下呢個第一缸魚，呢個第二缸魚，你睇下，佢唔知點解佢咁好力嘅，將嗰個鐵絲網都可以攞開嘅，你睇下攞開晒嘅，原本呢個鐵絲網咧就愛嚟冚住啲缸魚嘅，佢能夠咧可以攞開咗嗰啲鐵絲網，都幾重下嘅，但係好似人咁樣，我哋咧，佢上邊嗰啲草啊，嗰啲繩咧，佢冇整開嘅喎，佢成個咁揭開咗嘅。你諗下，唔知咩動物嚟嘅，你睇。仲有啊，呢個係雀竇嚟㗎，個媽媽喺度咧抱緊嗰啲蛋啊，嗰啲 BB 出嚟㗎。但係尋晚一個大災難，將佢哋都趕走晒，唔知係咪食素嘅添啊！我都唔明佢點解咁叻嘅，真係啲動物。但係啲火龍果有肋噶嘛，點解佢咁犀利嘅？咁啊走咗啦，嗰個媽媽走咗啦。本來嗰個佢丈夫咧喺上邊嘅，但係都而家冇晒啦，冇晒蹤影啦而家。哇！真係慘啊呢個，成隻嗰隻嘢都幾大隻嘅，如果唔係冇理由咁犀利嘅。